自己一間房，咁佢同佢。哦，明白，即係你閨蜜同你男朋友去，你自己又跟埋住去。係咁啦，係啦。咁後來咧，咁咧就翻咗去之後咧，咁呢件事咁佢就應承咗買車俾我啦，係啦。咁咧，但係咧就係喺有一次聚會嗰陣時，即係朋友聚會咧，我又遇到咗我閨蜜嘅嗰個男朋友。咁原來呢個男仔咧同我男朋友係識噶。咁後來呢個男仔咧，佢唔知道同我男朋友佢亂講咗啲乜嘢啊。咁我男朋友佢就質問我啦，佢話我有冇對唔住佢，我話冇，佢都唔信。因為我同佢即係拍咗拖3年啦，我係好知道佢嘅脾氣噶。佢呢個人咧，即係一嬲起上嚟咧，佢即係就會好鬼死衝動噶。唔係啊，其實我有個疑問嘅，姐姐，如果你咧，你話呢個女仔咧同埋佢男朋友一齊去啦，咁你咧自己一個人去，佢就唔會去做啲乜嘢嘅，唔會去點樣去，佢點解會突然之間會講你壞話咧？其實，因為我唔知道點解吓，即係但係咧，我頭先講過我閨蜜佢係有2個男性朋友，咁即係就係仲有另外一個。如果我問你，你係咪唔講出嚟咧？如果係咁樣，咁我因為關乎到我閨蜜噶嘛，係啊，所以我就係咩咯？哦，原來咁樣，咁然之後啦。咁就咁佢就質問咗我啦，咁我冇啊嘛，咁我就話冇，咁佢唔信啊嘛，咁我咪諗住晾佢一段時間咯，等佢冷靜1頭半個月。係啊，咁我就等佢晾佢一段時間1頭半個月，點知佢一直同我冷戰啊。後來我打電話俾佢，佢又唔聽，發信息佢又唔覆喎。咁後來我哋都冷戰咗，真係冷戰咗4個月。咁我忍唔住去揾佢啦。你知唔知佢話俾我聽，佢已經結咗婚咯？唔適合可以971啊！咁佢結咗婚咁好正常啫。咁你同佢冷戰係咪先啊？咁佢突然之間，咁佢以為你唔同佢喺埋一齊啦，咁咪拍拖結婚。我知道佢係為咗激我噶，咁即係就後來我就揾到咗佢嗰個女人去談判啦。咁嗰個女人根本就唔知道有我呢個存在，咁佢就同我講佢有咗。係啊，咁但係即係小燕姐姐，我真係唔想即係嗰個女仔受到傷害咯。但係我都唔希望即係我同我男朋友之間即係有人喺度插足咯。唔係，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啊。幫我勸退呢個女人。我問你一個問題啊，其實啊，妹妹仔啊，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啊。咁你結咗婚嘅啦，佢知道唔係你知道人哋結咗婚，人哋先至係有關係，佢同你係一毛錢嘅關係都冇噶喎。但係我知道佢係為咗激我噶。佢係為咗激你，但係婚姻唔係兒戲噶喎，佢真真實實咁樣去同佢個太太咧走進咗婚姻嘅殿堂噶啦喎。我知道佢仲係愛我噶，因為咧佢當時如果佢愛你嘅，佢就唔會結婚咯，係咪啊？我同佢拍咗都已經3年啦，而且咧佢當時存喺我嗰度有10萬蚊咧，佢都冇攞翻啊。咁佢話係留翻俾我，仲叫我好好咁照顧自己。咁佢當時都係為咗經濟條件好咧，姐姐，可能佢經濟條件好咧。咁如果佢經濟條件好嘅，佢諗咁多嘢嚟做乜嘢咧？係咪啊？佢豪俾你有咩問題咧？佢應該係為咗激我先結婚噶。咁如果為咗激你先至結婚，呢個男人咧就更加唔記得，即係唔值得你繼續去糾纏啦。如果咁樣嘅，因為佢激下你，佢就結；激下你就結。你佢結得到幾多次啊？如果咁樣嘅，我知道佢係為咗將我激出來，想知道我係想我去挽回佢，所以我就想我應該要點樣去挽回佢咧？點樣去挽回佢？你仲想去挽回咩？咁佢都結咗婚咯。咁。因為係當時我係先冷落去噶嘛，係我冷落咗佢，所以先至會咁樣過家家喎。如果咁樣嘅，多謝呢個 bell bell 吓，你覺得係唔係啊？我覺得唔係咯，即係其實佢都仲係玩過家家咩？你都知道係咪先？一個情侶咁快咧，你就嘈咗。問題你冷戰咗，你可以冷戰4個月噶喎。呢4個月你去咗做咗乜嘢咧？其實我又覺得佢係對我有誤會咯，但係我當時我覺得我自己即係就係嗱，你講下我費事俾人哋乜嘢啦。嗱，其實姐姐我覺得係咁樣啦。聽唔聽到我講嘢？你講住先啦，我睇睇我好先後邊。OK，姐姐聽到我講嘢吓？
阿姐姐。我聽到。唔好意思，其實咧，點樣講咧？你而家覺得係嗰個女人，你始終都覺得個女人係插足你哋嘅婚姻，或者佢哋即係插足你同你男朋友嘅問題。但係如果你係咁諗嘅話，個男人已經結咗婚啦，你有冇為呢一個被犧牲嘅假若真係好似你所講嘅，你有冇諗過考慮過呢一個被犧牲嘅女人，你哋兩個點樣去玩弄佢呢？我唔想傷害嗰個女人㗎，係啊，我就係覺得係佢插足咗我哋，因為咧，我覺得我哋只不過喺度冷戰，即係因為每次都係點解會食？因為每次都係佢先同我講對唔住，次次都係佢求原諒㗎，咁所以我覺得佢呢次都係為咗激我咯。但係而家佢已經破壞咗我同我男朋友嘅感情。但係你會唔會覺得係有陣時人嘅嘢都有一個極限噶嘛？即係唔係話初追你嗰陣時候係佢永遠都會認低威，但係過後嘅時候時間一耐認得低威多得滯嘅話，人係會變噶。同埋你哋如果係學你話齋個男朋友特登激你去結婚，咁你哋對呢個女仔嘅公平喺邊度呢？而家問題就係唔係個女仔插足你哋啦，係你想去插足佢哋嘅婚姻啊！你要分清楚。佢哋邊度咁可能咁快結婚啊？我覺得佢係為咗激我咯，而且即係佢冇理由從拍拖到結婚都唔夠4個月。但係佢哋真係結咗婚喎。咁愛情都要分先來後到㗎，咁我哋都拍咗3年拖啦。我哋感情基礎擺喺嗰度㗎嘛。點解你男朋友唔聽你電話呢？咁佢哋先幾個月邊係感情？我覺得佢係對我有誤會咯。我對你有誤會，點解唔聽你電話，唔睇你信息，唔理你呢？咁因為嬲都嬲完啦。咁我係因為冇同佢解釋清楚啊嘛，佢係嬲我呢一樣嘢咯，所以佢係為咗激我咯。其實我覺得係你一廂情願啫，即係有陣時你根本都唔清楚。但係最清楚嘅一個問題就係而家你如果咁樣做，叫個女人出嚟談判，你係插足別人嘅家庭，並唔係人哋妨礙你。你明唔明白個意思啊？而且我覺得嗰個女人個肚唔係我男朋友嘅咯，屈佢食死貓嘅咯。咁你覺得嘅話，都係你覺得嘅啫嘛，人哋你係咪亂諗得多啊，姐姐？如果係咁樣嘅，點解你會覺得你自己又冇證，你自己又冇據嘅，你點會覺得咧呢個肚係人哋有人屈佢食死貓嘅咧？我覺得小婉佢係唔甘心啫，佢確實係唔甘心。而家係想小婉姐姐，你可唔可以同嗰個女人談判一下？即係談判咧，我想問你，點解要同人哋嘅原配談判啊？而家插足咗我同我男朋友之間嘅感情啊！我覺得你搞錯咗，而家你係插足人哋個家庭啊！你點可以話叫人哋愛情有先嚟後到噶嘛？我同佢咩叫先嚟後到？咁如果係聽你咁講嘅話，我同你講兩句啊！嗱，你等我同佢講兩句啊！我而家申訴緊咧，我大號，你哋講先啦。而且我想同你講兩句啊！我聽咁耐，全部都係你話，你覺得你個肚唔係你男朋友，就算你個肚，你覺得係我明啊，我係明啊。點解你會覺得咧？係你覺得喎，我聽嚟聽去乜都係講係你覺得，係你認為。我聽唔到你男朋友有乜嘢，即有乜意見回應。仲有一樣嘢，你同佢冷戰咗4個月，呢個男嘅可以馬上結婚。我覺得你肯定有樣嘢好，即你哋個誤會好深啊，係傷到呢個你男朋友啊，所以佢先至咁快去結婚啊。仲有一樣嘢，佢哋一直等你姐姐話事解，你係唔甘心，即你唔甘心咩咧？我同佢3年幾啦，次次我一嬲佢就要同我，即我男朋友一定要同我講對唔住嘅，所以你今次都係認為係咁。但係而家你男朋友結咗婚啦，你就覺得唔甘心啦。我同你3年，佢先4個月，但係仲有一樣嘢想問姐姐，可唔可能你男朋友有冇乜可能啊？你男朋友一早已經食咗佢咧？我覺得係嗰個女人利用肚入邊嘅
嘅 BB 嚟威脅我男朋友。唔係嘅話，點解我男朋友冇可能咁樣對我㗎？阿姐姐，因為我哋感情基礎係喺嗰度㗎，佢同嗰個女人根本就冇感情基礎。嗱，阿姐姐，我哋同你講感情基礎嚇，我同你講所謂嘅感情基礎，結婚20年有感情基礎啦啩，仲有拍拖時間，點解一樣會扯咧？扯個分開證咧？呢啲唔係感情基礎。當一個女人係好傷到一個男人嘅底線嗰陣時，就唔好話感情基礎㗎啦，姐姐放手啦。我冇傷害，即係其實我覺得我男朋友唔愛佢嘅，你明唔明啊？揾佢只不過做我嘅替代品咋。如果我男朋友以後後悔再同翻我一齊，即係又拋棄佢，對佢傷害更加大咯。所以佢哋咪趁早分開咯。係啦，係你認為啊嘛，係嘛？你認為你男朋友係我結婚係激你嘅啫嘛？多謝明哥，太感謝你啦，明哥。今時今日梗係覺得係你認為你，我都話俾你，我聽咗咁耐，你都係講我認為。佢個盒係唔同一廂情上面。願認為，唔係你男朋友上嚟講話我係咁回事。阿姐姐咧放手啦，哎呀，呢啲嘢講句唔好聽，人哋話咩夫去咩夫還在，男友去男友還在啦，冇錯。係咯，自己又後生，使乜咁轉牛角尖啫？係你又唔係話即係30-40歲咯，係咪先？係你應該後生嘅出嚟把聲啦。阿姐姐你輸得起嘅，唔怕嘅姐姐，40-50歲嘅女人都可以輸得起，話俾你聽啦。真係，但係如果佢唔愛我嘅情況下，佢點會將即係10萬蚊放喺度俾我做禮金咧？我同你講，姐姐，佢當初係諗住呢10萬蚊放喺你度算做禮金嘅，後尾你哋冷戰，你呢個男朋友咧就有即係好有責任咯，佢係呢10萬蚊唔攞翻，係彌補你呢3年嘅付出，你嘅青春。其實你男朋友係有擔當咯，我覺得就即係放咗喺你度啦。我作為一個男人，即係我條件允許，我唔爭呢10萬俾你咯，俾你。係啦，佢根本唔缺呢10萬。幾都好啦，當係彌補又好，乜都好啦，即係自己放寬個心，手放開咯。有陣時放開都係對自己嚟講係一種幸福嚟。係啊，你仲咁後生，因為佢已經成立咗一頭家噶啦。如果你再咁樣去糾纏嘅，你就變咗名副其實嘅2+1噶咯喎，姐姐。我點會係咧？我先至係我係同佢有3年嘅基礎㗎。阿姐姐啊，2+1係意思係話喺法定上，如果你去咁做就係叫2+1，何況你仲要講到話叫人哋去搞掂個小西瓜，你真係冇咁嘅權利啊！我可以講。係啊。嗱，今日我唔能夠隨便講嘢啊，但係最起碼你可以聽聽人哋啊，係咪先？姐姐，你仲後生啊？係啦，我都覺得你應該放手咯，去另覓你自己另外一個對嘅人咯。可能你同佢冇有緣無份咯。係咯。我仲好愛佢㗎。其實我都好愛佢。嗱，你聽我講，姐姐，你到呢一刻你係好愛佢，可能過多2-3個月你就唔愛佢。當某人出現嗰陣時，哇！你覺得呢個世界原來仲有另一個好嘅美好嘅面㗎喎。係啦，即係你就當你自己嘅真命天子未出現咯。你當我3年係去旅遊咯，揾咗個旅遊嘅伴同我去旅遊，即係人生嘅一個過客。我去旅遊啫嘛，旅遊完翻屋企啦，姐姐唔好咁樣嚟作乜自己，你太後生啦，唔值得啊，姐姐真係。係啊，唔好執着呢樣嘢啦，我覺得對自己好一啲。但係呢啲都係過來人嘅，你仲咁年輕，係咪先啊？呢個朋友仔話咧，過咗呢條村，其實你係過咗呢條村噶啦，冇咗呢個店噶啦。過咗啦呢條村，姐姐。走前我有幾多年，我都同你講頭先，20年嘅婚姻，10年嘅婚姻。我好似喺小賢姐姐讀書，其實邊個直播間聽過啊？有個係已經60歲噶啦，人哋一樣放手，好似唔知係你邊個直播間嘅？咁我唔知，因為咧太多嘅故事啦，呢個直播間係咪先啊？可以，人哋60歲嘅阿姨啦，你叫嗬，人哋都輸得起。人哋都話啦，每日一故事牽動萬人心啦。無謂浪費自己嘅青春啦，姐姐。係啊，有一種愛可以放手嘅，放手啦，妹妹。係啦，你哋係真係有緣無份，但係我相信你日後會喺對嘅時間遇着對嘅人。只不過喺唔對嘅時間佢出現咗。係，冇錯。
你就當佢同你係，即係你當我喺個旅遊，我去咗旅遊，喺旅遊嗰度算喺個旅遊過程中結識一個一個伴呢個嗰啲玩伴。而家個旅遊結束咗啦，大家各自回只家。係你一個過客咯，只可以咁講。係啊，真係嘅姐姐。即係我見你咁後生，我見你咁後生，我先咁講啫。係啊，嗱，我哋都冇咩爭論。窮，好窮㗎，我覺得同佢唔匹配咯。佢窮點解佢會揀佢咧？我想問下你，佢咁窮都揀佢咧？嗱，不如咁啦，你當係佢點講咧？佢得唔到你係佢蠢咯，係佢無福消受咯。點解你哋會講得咁有素質嘅咁樣今日？係啦，即係佢無福消受咯，係佢嘅損失咯，係啦。你明唔明啊？你又可以咁樣諗啊，姐姐。我放咗手，可能係人哋話菜乜乜菜，可唔可以咁講先？塞翁之馬，焉知非福。冇錯。係啦。我驚講出嚟唔啱啊！你個號好敏感啊！一大號已經係咁樣啦，我會再整到個號仔啊！成語應該唔驚嘅呢啲。唔怕啦，其實好壓抑嘅，係咪先啊？即係明明咧係咁樣嘅事情，但係咧會變成咁樣壓抑到半死，所以聽日咧我要休息一日嚇。所以咧，姐姐係佢個損失嘅。其實你係一個好女仔嚟嘅。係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你日後揾得個真正好過去嘅。唔好去再糾纏啦。真係又唔好糾纏啊，姐姐！大家都女人何苦為難女人咧？呢句話我正想講嘅，女人何苦為難女人？係啊。咁點解要搞到咁樣啫？係咪先啊？其實今日都幾和諧啊！我哋呢個直播間和唔和諧啊？我想問下我哋呢個直播間，因為咧有時候你哋講小遠唔好休息，我唔能夠唔休啊！因為咧我個大號咧喺度申訴中，咁我咧要再整多個小號先得。咁我跟住你哋見唔到我啊，我又見唔到你哋，我唔捨得你哋。你睇下我今日講嘢都係就住嘅，係咪先？好慘啊！你最近啲號真係。你話揾人搞，即係你叫人搞咗個小西瓜，我哋唔好做啲咁陰乜嘢乜公嘅事，真係唔好做啲啊！冇錯啦，因為自己日後都會有小西瓜㗎，知唔知？冇錯，你仲年輕啊！明唔明啊？即係我係為你好嘅啫，真係我唔係。係，Kobe 你係點樣咧？Kobe 你係講佢定係講你自己咧？我想問一問個靚女，其實你真係講晒成件事出嚟啦，你有冇隱瞞？係冇。咁如果你話得你男朋友咁愛你嘅話，佢冇理由無端端喺4個月頭會同第二個女人結婚嘅喎。我都唔知發生咗咩事，我已經將所有嘅嘢都講晒出嚟，可能佢覺得我太任性啦。多謝天華哥。你真係冇嘢隱瞞？冇。咁我聽佢把聲音咧，亦都唔係話似綠茶嘅，同埋點樣咧？可能係呢個女仔太任性啦。咁可能佢係有少少即係俾人捧喺手心嘅。似重身嬌啊！應該佢家庭環境，你家庭環境還可以吧？還可以。嗱，咁你話咧，嗱，咁佢係還可以，咁我哋亦都唔會追根究底啊！我只希望咧，你有一種愛叫做放手。係啦。係咪啊 Kobe 你自己又覺得係咪先？嘗試或者嘗試下一次拍拖去身同感受啊！大家去遷就。係你，因為你冇企喺佢個角度嚟諗啊。嗰個男嘅根本愛唔愛佢？咁呢個女仔何嘗又唔有幾愛呢個男嘅咧？或者真係唔係太愛呢？你哋彼此真係或者唔適合咧？你行過去，你有冇諗過去感受啊？嗱，你自己同呢幾個同個女嘅同埋幾個男士嘅一齊去旅遊，係咪？哪怕你唔做啲乜嘢，佢係咪會誤會你咧？咁你而家咧，當時佢氹翻你，你自己又抌高嚟賣，係咪先？你話哪怕係公主，但係你公主。